大家好，我係黃小姐。黃小姐嘅話咧，今日嚟到我哋嘅客正東寶灣，同大家介紹一套，哇，又係一套筍盤嚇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係屬於我哋一期啦。咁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物業管理處，後邊嘅話咧就係我哋自己自營嘅呢個72座嘅酒店啦。咁所以嘅話咧，我哋嘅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行去海灘、遊艇碼頭、水上樂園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係59.8平方，即係接近60平方嘅一套單位啦。所以嘅話咧，佢成個單位內籠嘅開間嘅話咧係去到咗5米，單位整體 keep 得非常之唔錯。天花啊，咁牆身啊，咁魚膠漆嘅話咧係有少少開裂，但係冇滲水嘅呢個問題，呢個係比較重要嘅。咁所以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套單位又係啱啱收翻嚟嘅，所以哇，非常之抵玩、抵買嘅一套單位啦。咁即係好過你做迷你倉又好，自己住又好，而且呢一套單位佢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今日嘅話咧，因為拋來有事，所以自己係過嚟影到呢個視頻去分享俾大家嘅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帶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先。嗱，現時嘅話咧就企喺我嘅露台位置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，我哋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主要就係東南朝向嘅。咁早上嘅話咧係可以睇日出，咁我哋成個遊艇碼頭啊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可以望到晒嘅，景觀都算係 OK。前面嘅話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別墅啊、園林綠植啊為主嘅。咁嗱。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物業管理處，咁其實我哋呢邊嘅樓間隔嘅話咧都算係比較闊落，最重要就係我哋呢一套單位比較筍啦嚇。咁嗱，我哋再入翻嚟咁樣倒住嚟睇睇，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開間嘅話咧去到咗5米，咁如果後期我哋想要做廚房，啱好間開呢邊嘅位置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個煤氣爐嘅位置喺呢度。改翻個明火嘅廚房，咁佢呢張台嘅話咧係已經冇用㗎啦，後期我哋可以掉咗佢啦。咁呢邊嘅呢個浴缸嘅話咧就係發展商交標嚟嘅，你覺得有用我哋就留低，如果覺得我都唔用嘅，咁我哋其實都係可以拆咗佢嘅。裏邊嘅話咧係冷水熱水全部都係有嘅，景觀 OK 嘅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一睇單位嘅裏邊嚇，咁裏邊嘅話咧，呢啲家私就係簡簡單單，因為業主都係好少翻嚟住嘅。咁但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算係 keep 得好乾淨，而且我哋一期呢邊嘅呢啲，就算係即係60平方，佢嘅樓高啊，佢嘅層高係非常之高嘅，正高嘅話咧都已經係達到咗接近3米左右嘅高度，所以嘅話咧，就算係大隻少少嘅朋友住落都唔會話覺得壓抑嘅。嗱，我哋再嚟睇睇佢整體嘅呢種風格嘅話咧，其實1期、2期係差唔多嘅，都係咁嘅電視櫃啦嚇，跟住仲有呢啲金屬嘅呢啲裝飾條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，其實呢邊嘅牆身啊、整體啊，嗱，再嚟睇睇天花嚇。光線嘅話咧都算係好 OK 嘅，因為一盞燈都冇開，東南方向通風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睇睇呢個床單佢喺度喐緊，你就知道成個整體佢嘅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而且開門嘅話咧，佢就係望山望海嘅，嗱，可以俾大家對焦一下呢個景觀，嗱，係咪山景海景？嗱，再俾大家去睇翻我哋呢邊嘅整體嘅光線，裏邊嘅話咧，佢同樣都係配咗開放式嘅廚房喺入門嘅位置啦。跟住嗱，我哋再嚟睇睇呢邊呢個北面嘅位置，呢個對面呢個係高速管理中心啲工作人員嘅住嘅宿舍啦嚇。呢邊原本係有個高速出入口嘅，暫時係未開嘅。跟住我哋你睇後邊係有陽光，非常之燦爛嘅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一睇。哇！通風其實真係非常之通風嘅。門嘅話咧，後期你如果覺得 OK， 咁其實重新油一油，或者係重新換翻個門中門啦，咁就可以做到通風嘅呢個效果啦嚇。真係好大風，好斜風嗱，你睇過個床單就知道啦。跟住嗱，再嚟睇翻呢邊檢查一下。我而家鏡頭係行得非常之慢嘅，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成個牆身啊、天花啊，包括佢嘅呢個光線嚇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再嚟睇睇我哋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嘅話咧，佢呢邊都有一個明窗啦嚇。咁呢邊嘅洗手間嘅話咧，佢係冇做乾濕分離嘅。咁你如果後期想要做乾濕分離嘅話咧，可以加一間啦嚇。咁洗手盤嘅話咧係喺呢個位置。OK。咁我哋成個單位嘅話咧就已經全部望晒㗎啦。如果要改廚房嘅話咧，可以將呢部分做翻個一門到頂嘅呢啲餐邊櫃啊、酒櫃啊、衣櫃啊，其實都 OK 嘅。就睇翻你覺得有冇必要啦。如果係唔做任何改造，佢都係可以直接入住嘅。換啲家私，換啲靚仔嘅家私，
係咪啊？景觀。今日天氣嘅話咧，雖然唔係大晴天下，但係都算係陽光普照，有風，又可以見到藍天白雲、青山綠水嘅呢種景觀嚇。哇！呢度有個倒刺。OK， 咁我哋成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已經全部睇晒啦。景觀啊，包括內籠嘅長身天花呢啲，都已經係放到非常之慢嘅鏡頭俾大家去睇啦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現時業主係放盤出嚟嘅話咧，我哋係只需要148000。咁佢圍落嚟嘅話咧，佢嘅單價真係非常非常之低嘅。咁上次嘅話咧，都有同大家去分享過另外一套咁樣嘅戶型，包括佢嘅單價包括佢嘅總價都係一樣嘅。但係呢一套嘅話咧，佢嘅樓層又高咗少少，所以嘅話咧，呢一套就更加筍啦。嗱，又出咗嚟少少，個景觀又更加開揚。咁當然啦，樓下嗰套同呢一套嘅話咧，佢嘅面積都係一樣嘅，圍落嚟嘅單價亦都係一樣嘅。所以如果係大家想要揾呢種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單位，尤其是係我哋嘅核整東寶灣，千祈唔好錯過關注黃小姐嘅呢個頻道，或者想要實地過嚟睇樓嘅話咧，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聯絡到黃小姐過嚟呢邊睇樓嘅。咁呢集單位嘅視頻嘅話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加多我哋呢邊嘅二手單位或者一手單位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繫黃小姐嘅嚇。咁今期呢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喎，拜拜。